路上，有着同樣是自信吧。大概走得到這年，再艱辛都不再怕。我跟你踏遍真心的遊行，虛假的繁華，望見星星要隕落，一起哭過，你尚記得嗎？就算在昨天高高低低每一篇，你我仍然甘於認字，走得過最絕望危難了，哪會怕考驗？時代變，人物風景都改變，我們英勇卻未輸從前，如常在苦困裏彰顯，未會變。唔該你，我要4份嘅英式早餐，咁啊要多1份美式早餐，咁啊幫我俾一杯西柚汁同埋一杯橙汁啊，唔該晒。哇！你叫咁多嘢已經食得晒㗎啦。哦，佢好大食㗎，咁我琴晚冇宵夜，喺度而家食飽啲咯。哦，原來想補飛啊！阿英，早晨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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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點啊？琴晚瞓得舒唔舒服啊？幾好啊！間酒店房個海景幾靚㗎。阿信幫你嗌咗嘢食㗎啦。你幫我嗌咗？你知道中意食啲咩咩？哇！你嗌咁多嘢，一個人邊度食得晒啊？英式美式都幫你嗌晒啦，梗一樣啱你嘅。請問橙汁同西柚汁邊位㗎？放低得㗎啦，唔該。你想飲咩汁啊？橙汁。你飲橙汁啦，我飲西柚汁。睇下上次開心啊！佢知你肚餓啊，專登嗌咁多嘢俾你食㗎。喂，我咧琴晚睇旅遊書啊，見到咧有間餐廳嘅赤柱食越南嘢㗎，佢哋話必食㗎喎，我想去啊。但係我就想去美利樓喎，難得咁齊人去影相啊嘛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係 Richard 咩事？而家？哦，咁好，即刻上嚟啊！有急事啊？ Sorry 啊，酒店個大客咧要嚟酒店啊，要即刻上去開會。咁唔緊要啦，做嘢緊要啊，你走啦。阿英啊，今日陪唔到你啊。唔緊要，做嘢緊要嘛。走先啦。咁你玩開心啲啊！有咩 call 我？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咁我哋食嘢啦。嗯。其實我都要翻 workshop 做埋啲嘢啊，你哋2個玩得開心啲啊，我費事做電燈膽。唔緊要啦，我哋下次約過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都會咁嘅。走下有一個，走下有一個，今日都唔知咩日子，會唔會年年都走埋㗎？喂，我正有旨意啊，不如嗱嗱食我哋翻澳門啊！咁我哋唔去赤柱啦。哇，琴日都喺海馬公園度玩咗成日啦，我哋而家翻澳門咧，仲可以做到半日生意㗎。彩姐啊，過嚟啊！哦，呢袋係咩嚟㗎？優惠裝杏仁餅，係啦，客人買滿200蚊再加錢先有得換㗎嘛。點解會喺度㗎？你自己攞㗎？咩事啊？頭先有個客咧買滿咗200蚊，佢唔想加錢換杏仁餅，我用咗佢個額，我俾咗錢㗎，張單喺個膠袋度啊。好小事啫，唔會嚟嘅啫。咩唔會咩小事啊？彩姐咁樣做啊，即係利用公司嘅政策揾着數。對唔住啊，我下次唔會㗎啦，通融下啦。如果我今次通融你，咁對第時我哋嘅員工點樣啊？羅信記第2間鋪就嚟要開㗎啦，好快會有第3間、第4間。要管理得好，一定要有原則。無論對1個員工定係100個員工，我哋都要揸正嚟做㗎。身為老闆，點可以隻眼開隻眼閉嘅啫？啱，你講得啱，但你唔使咁惡話人啫。我唔係惡，我係認真。哎呀，算啦算啦，老闆娘，係我唔啱，我唔着，你罰我又好，扣我人工又好，你哋唔好嘈啦。我都冇嘈，係佢大聲啫嘛。我不嬲講嘢都係咁大聲嘅。
咁啦，念咗你初犯，今次我就唔罰你。不過你唔好有下一次啊嚇！對唔住啊，老闆娘，我翻過去做嘢先。幾多錢啊35蚊，外賣加1蚊。知㗎啦。好，多謝，坐先。好啊。姚小姐，我想 call 你啊，但係 call 你唔到。上次咧，你同阿羅生睇嗰個鋪咧，嘅業主話肯減多5萬，哇！呢個價錢真係平到冇人有，實用面積又高咧，點啫？啱唔啱？我都要睇老細頭嘅喎。咁啊，你快啲同阿羅生商量，你知啦，好嘢唔等人噶嘛。得㗎啦。外賣係邊個㗎？我嘅。女人係最怕口大食窮，我個女咧就唔會啦。你睇佢櫻桃小嘴，男人見到實取嘅。換晒形象，原來嚟相睇，唔係啊嘛？ sorry。喂？喂，飛啊！我有啲保單上面嘅要同你傾啊，出嚟見我啊！阿婆陣見啦。哦，拜拜。最近轉咗口味，中意食肥膩嘢啊！講埋衰嘢啦！喂，你頭先話咩保單？你仲有先喺沖發嗰度見到你，揦口揦面咁樣知發生咩事啦？係 friend 先打俾你咋？你打夠咗我就真啊！呢排阿爸阿媽係咁捉我去相睇啊，我就係頂唔順㗎啦。做乜咁急啫？佢哋佢話驚我有病喎，佢話我連放假都一支公匿埋喺屋企，於是捉咗我去剪個頭髮，買過呢啲衫，仲介紹女仔俾我識。唉，不過你見到啦，啲咁嘅款喎，睇嚟我都孤獨終老㗎啦。咁你又唔悔？我講我筆啊，你咧？遠咗幾日去咗邊啊？冇啊，同我上去香港玩啫嘛。佢阿哥冇做警察，佢喺間大酒店嗰度做保安阿頭，咪送咗一晚房俾我哋住咯。過夜？係啊。咁嗰晚一定好浪漫啦，係嘛？唉，有陣時男仔太過正經都唔係幾好。咁你哋有冇咩啊？咩啊？咩啊？冇。我沖晒涼，着晒紅袍咁樣出嚟，跟住佢話走喎。衰仔啊！啊，有咁好嘅女朋友都，我實鬧醒佢㗎。哦，琳琳，呢個係咪你男朋友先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朋友嚟啫嘛。我都唔中意鬼仔嘅，啲鬼仔好花 fit 㗎。咁你中意點樣嘅男仔咧？咁又唔使好靚仔嘅，最緊要咧就係搞笑啦，有幽默感啦，搞笑得嚟又專一、老實、花 fit 咁咯。好好好，我幫你留意下。你煮落飯先留意啦，餓鬼死人咧！怕咗你先怕米貴。好啦好啦，我煮飯先，煮飯幫你手啊，係嘛？喂，搞笑得嚟又專一啊！諗起邊個？你細佬？唔係啊，龍飛啊！龍少？梗係。係喎，佢又真係幾搞笑喎。佢又好專一啫。喂，咁一於豬答佢哋。哇！呢間餐廳好靚喎，唔怪得知係叫我着靚啲啦，原來你 high tea。我訂咗台㗎，姓姚嘅4位。Thank you。喂，唔係淨係得我哋兩個啫咩？仲有邊個啊？唔好問咁多啦你。喂，呢邊啊？喺嗰度。琳琳啊，你識㗎啦。Hi。係，坐啊坐啊坐。信哥哥話咧，呢度啲葡撻好好食㗎，所以咪叫埋我過嚟咯。阿龍少啊，琳琳你見過㗎啦，一齊飲茶冇所謂啊嘛。梗係冇所謂啦。啊，我想去洗手間，收陪一陣啊。你陪唔陪我啊？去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去廁所先。得啦。知你要問我啲乜嘢？係，琳琳係我嗌嚟嘅，見你係 friend 我先咁做啫。你咁做同我阿爸阿媽逼我相睇有咩分別？
哇喂，乜你咁樣講啊？人哋琳琳高班過你阿爸阿媽介紹嗰女仔多聲喎。咁又係。係咪得咯？你唔係嬲我自把自為啊嘛？咁又唔係。唔係咪得咯？男人老狗，唔好扭扭擰擰啦！你唔急㗎啦係嘛？唔好要人哋女仔等啊！唔通你成世想孤家寡人好咩？嚇！哇！幫我嗌埋嘢飲添啊！買晒咖啡啦嚇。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哇！有咩食？哇！你兩個笑咩啊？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咧，都有個 Miss 好中意梳條咁高個辮，行路嘅時候彈下彈下，好搞笑㗎。你講高邊王係嘛？嚇！你點知㗎？你又係讀培星小學嘅咧？原來你係我師兄嚟㗎。唔通係你師姐？98年5月1日，澳門司警司長白德安嘅座駕俾人用炸彈炸毀，當時佢唔喺架車度，冇受到傷。事後佢親自帶隊到賭場，將涉案人士拘捕，顯示澳門政府唔再容忍有人。澳門首屆行政長官選舉，何厚鏵以163票高票當選。佢表示上任後會重整警隊，但針對黑幫嘅計劃就唔能夠透露，係怕俾人胡亂揣測，影響而家嘅局面。Come in。喬生，夠鐘去 briefing啦。哦，唔該晒。咦？乜你都有買股票㗎？哦，玩少少啦。3394呢隻股咧，阿 Helen 都係間公司嘅股東嚟嘅喎。Helen？係啊，我哋靚女 boss 個媽咪 Mrs. Fabio 啊，你想入貨嘅話，你問下佢就一定有 tips 啦。啊，估唔到你都幾八卦下嘅喎。我都係翻出去做嘢先啦。其實今次最主要咧，想睇下大家對新嘅管理守則有咩睇法。推人方面喂？有咩意見？哦，佢開緊會喎。執行方面咧，我同 P 咧就覺得 Sorry 啊，喬生 ，Fabio 請你而家上去見佢啊。我哋同佢講，我開緊會，轉頭上去啊。繼續 Andy。我講咗㗎啦，但係佢話要你而家即刻上去見佢啊。咁好啊，我而家即刻上去，你開住先啦，轉頭來再傾。喂，件玩具又俾人照上去寵幸啊！我欣賞你親吻我嘅右腳。阿頭長門口㗎，收埋把臭口啦，繼續開會。係。點啊？老闆分檔咁急咩事啊？佢發晒脾氣咁，叫你一個人入去啊。哦，係 Richard， 揾我有事啊？哦 ，OK。你可唔可以過嚟幫幫我？我條頸已經棘住咗。我幫你。OK， 搞掂。冇嘢啊？我覺得做人好辛苦啊！究竟咩事啊？你試下講出嚟，睇下我可唔可以幫到你。出邊啲人個個都以為我好 tough， 其實我都有我嘅軟弱嘅一面，我都需要人 take care。不如我哋出去先傾好嘛？唔知我點解收到呢個 invitation 可以咁傷心，已經隔咗咁多年，估唔到可以咁大反應。你以前男朋友結婚啊？佢係我嘅 first love。嗯人哋嘅初戀可能係好 romantic， 不過我嘅初戀只係一個 bad memory。佢覺得我好犀利，佢嗰陣時候話唔會同人結婚，點不知佢就唔想同我結婚。冇咁啦，咁既然係咁嘅，佢都唔值得你為佢咁傷心啦，係咪？
係覺得我好傻啊？我想咗咁嘅男人，如果我會見到佢嘅話，我就會同佢講我係唔值得我嘅愛，因為有一個人比佢更值得。呢個人係好細心、好專一。我同佢一齊，我真係好 relax 㗎。我好想同呢個人喺埋一齊。可惜我哋嘅 timing 係唔啱，佢已經有個女朋友，我想等佢都未必等到佢。我 understand 嘅，不過我唔想做第三者。Love is not owning somebody。我會擺呢個感覺喺我心裏邊。Sorry， 我唔係講咗太多嘢啊，我咪嚇驚咗你啊？唔係，點會呢？唔知道點解，我一見到你，我就想講晒我心裏邊嘅嘢俾你聽。Anyway， 不如我哋講返啲正經嘢啦。唔該你啊。Michelle， 真係唔好意思要你咁快趕過嚟，不如我哋一路行一路傾，我架車喺嗰邊啊。就快到 Christmas 同除夕，你梗係要設計一啲靚靚嘅晚裝去出席啲 party 啦。呢件衫喺度啊，你快去睇下。OK， 好 ，thank you。不過要快啊，因為我驚我唔夠時間做。好啊好啊，我翻到屋企會即刻睇，覆翻俾你啊。係啦 ，New Year's 你係咪諗住同阿 Sam 過啊？我未知啊，不過阿 Sam 會幫我安排嘅啦。阿 Sam 咁細心嘅人，一定會安排得好好啦。好似嗰日咁，我收到我 ex-boyfriend 嘅請帖，我好唔開心。阿 Sam 仲專登嚟安慰我，佢仲借埋個膊頭俾我挨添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你真係好彩有咁好嘅男朋友，我冇你咁 lucky 啦。我諗呢個 New Year's Eve 我要自己一個人度過。其實你有咁多朋友，你可以同成班朋友慶祝，咪仲開心？呢幾年金融風暴之後，都冇乜人有心去慶祝啦。聽講話 Mary 你嘅業主有問題喎，要收間鋪，你諗住點樣啊？我仲未諗到啊。咁啊，不如我俾1000萬你，你可以買呢間鋪，你俾阿 Sam 我啊。你講笑嘅咋嘛？ I'm just kidding. Oh my God, you scared me. 我都唔知道阿 Sam 係咁值錢啊！係㗎，你要小心啲啊！咪一陣間俾人搶走你嘅男朋友啊！1000萬！咩1000萬啊？我叫緊你啊！你以後唔好叫我 Sam 啦。From now on， 你叫做$10 million。唔明你講咩喎？有人肯用1000萬嚟買我間鋪，咁條件咧就要用你嚟交換喎。黐線，邊個咁無聊啊？咪 Michelle Fabio 咯，佢話你夠體貼同埋夠細心喎，你仲借咗個膊頭俾佢，你同佢做過啲乜嘢？快啲從實招來！喂，我咩都冇做過喎。嗰日係佢嗰個初戀男朋友話要結婚，咁我見佢咁唔開心又喊咯，我咪遞張紙巾俾佢咯。我真係咩都冇做過㗎。我玩你咋？你嚇到鼻哥窿都冇肉啊！唉，不過我養咗你咁耐，養到你肥肥白白，係時候要劏咗你嚟換間鋪啦。哦，講到出口啦嘛，間鋪仲重要過我？扮冇嘢。Stop! Okay, you listen to me now. 點咧？本來咧你係值50萬嘅，咁依家咧升多咗20倍喎，仲唔叻反應？
又係你話嘅，買股票見好就收，要只賺離場噶嘛。咁點同咧？我呢隻係優質藍籌股嚟㗎，仲有排升㗎。只要你揸住我唔放，唔單止贏到價位，仲年年派高息兼送紅股添。Don't worry， 我係唔會攞你嚟交換㗎。不過 Michelle 突然間咁講，好似有啲奇怪，好似欣賞你咁咯。咁人哋欣賞你男朋友，咁咪證明你有眼光啦，你應該值得高興至啱㗎嘛，係咪？咁你都好有眼光啊！又嚟啦，轉個頭讚翻自己啫，唉！唔係啊，我講緊股票咋？你之前話有個發達大計，你係咪講緊呢個科網股啊？就係呢隻咯。嚟緊千禧年啦，互聯網咧一定會好普及嘅，大家都會追求更快嘅資訊方法。呢隻3394咧好有實力㗎，我就一直睇咗好耐。同埋咧，佢嚟緊咧都會投資研發即時嘅通訊系統同埋軟件，所以只要我睇準時機，然之後重錘出擊，咁我就隨時可以賺到我嘅第一桶金，唔使再做 security 啦。哇！咁你講到咁有潛力，咁你買咗未啊？係啊，呢排咧股價好波動啊，今日仲跌咗1成啊，我諗暫時都要睇定啲。我知道你唔係咁中意呢份工。不過，既然冇其他選擇，你咪順其自然咯。咁梗係啦，總之我未揾到第一桶金咧，我都要俾心機做嘅。呢封係我辭職信。做咩啊？你請我入嚟係做保安總監，職責就係負責酒店嘅保安工作。但係如果要超出我嘅職責範圍，又影響到我私生活嘅話，恐怕我唔能夠勝任。既然你覺得辛苦，我又唔中意勉強人，反正大把人想做呢個位啊。OK， 咁我出去交代埋啲手尾先。等一等 ，as a friend， 你應該同我講點解你想 quit 呢份工。As a friend。我唔介意你唔開心嘅時候，我做你聆聽者。但係我介意我女朋友會知道，會誤會，會唔開心。坦白講，喺女性角度，你又靚又 charm， 絕對係女性嘅公敵。我唔希望因為呢一份工而影響到我同 Rachel 嘅感情，所以為咗大家好，我決定咁做。Come on, don't be serious。我嗰日同阿 Rachel 係講笑嘅啫，估唔到佢會咁大嘅反應。啱嘅，女人應該要 sensitive 啲，言者無心，聽者有意。我真係冇心影響你哋㗎。I promise， 我以後都唔會開呢啲咁嘅玩笑。OK？ Sorry， 頭先可能我真係一時衝動，希望你原諒。但我真係好唔想我女朋友 Rachel 唔開心，亦都希望你明白。既然大家都明白，咁當冇嘢發生過啊！個大明星真係矜貴啊！俾啲 fans 敲門啫，投訴我哋。我哋負責保安嘅，責無旁貸啊！明嘅，再應酬下佢。暫時傾到呢個點先好唔好？你食飯？喺嗰邊傾埋所有啲嘢。嗰個咪財務數碼動力公司嘅大老闆，佢好眼力喎。佢3394咧，我要跟開㗎。Mr. Fabio 有咩重要嘢傾嘅嚇？最近3394咧好多壞消息啊，咁狂跌。Mrs. Fabio 係股東嚟喎，唔通你約埋講數？外面傳聞咧 ，Mrs. Fabio 唔睇好呢隻股啊，仲大量拋售添。呢個傳聞真定假咧？呀，呢度。唉，啲明星真係難服侍啊！連口水都乾埋。啲公眾人物係咁噶啦，上啖水先啦。唉 Andy 啊，你上去先啦，我轉頭上嚟。好啊，老頂。咩事啊，姐？阿喬生，頭先我喺洗手間執咗呢個手袋，我諗可能係呢位小姐留低嘅。哦，你交俾我。唔該你。唔使。我聽日再打嗰份投資計劃俾你。Mrs. Fabio。係。
你漏咗洗手間。我真係大懵啦，唔該晒。俾翻你。係咧，我手袋又冇記應，你點知係我㗎？頭先我見到位清潔女工拎住呢個手袋，但我點睇都唔似係佢。我望勻周圍，有邊一位女士會襯得呢個手袋，所以我估係你。Thank you。我份內事啫。你係？我係酒店保安總監喬天生。哦，原來你就係 Michelle 堅持要請嘅新保安總監，果然係一表人才。都係 Michelle 佢俾機會啫。唔知道 Mrs. Fabio 對酒店嘅保安有咩意見呢？唔錯啊，所以我先介紹朋友嚟呢度住啫。就係頭先啱啱同你開完會嗰位伍生。你認得佢？佢係長豪數碼動力嘅主席，每年都差唔多投資接近1億喺資訊科技業務上邊。其實我都留意佢嘅消息㗎。最近佢間公司咧就俾幾間大行睇淡，投資者仲沽貨離場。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認同幾間大行嘅睇法。坐低講嚟聽下。嚟緊嘅千禧年咧 ，information 嘅 technology 即係 IT 會越嚟越普及，電腦同埋互聯網好快就會取代傳統嘅工作模式。加上長豪佢睇準國內嘅市場，投資研發即時嘅通訊系統，商機無限。所以我對長豪嘅前景係睇好。咁你又點睇長豪最近嘅業績咧？雖然佢嘅業績報告咧就差過預期，但因為佢處於開發期，同埋投資要長線嘅，只要俾啲耐性，我相信佢嘅業務一定會有好好嘅發展。我 buy 你呢種講法。咁唔知道 Mrs. Fabio 對長豪最近被拋售有啲咩睇法咧？你又想知多啲我啲意見，我又想聽多啲你講嘢。不過我約咗朋友，不如咁啦，如果你聽日有時間嘅話，再傾下。Same time, same place。冇問題。果然係一表人才，又 smart 又有見識，你都幾有眼光喎。媽咪，你講緊乜嘢啊？我講緊喬天生啊。你有認識佢咩？今日我去酒店開會，佢自己走埋嚟話幫我揾翻個手袋，咁我哋咪傾咗幾句咯。咁你哋傾咗啲咩咧？我哋咪傾咗啲投資嘅嘢咯。佢都幾有 point 嘅喎。我終於明白點解你要換呢個保安總監。原來你心目中已經有個咁好嘅人選。咁你有冇泄漏口風啊？有冇同佢講你投資嘅決定啊？你估媽咪傻嘅咩？媽咪又點會立亂同外人講我哋自己私人嘅秘密咧？不過講真啦，佢做保安就嘥咗啦，不如調佢過嚟做媽咪嘅助理啦。吓？你想同我爭啊？講笑啫，媽咪又點會同你爭？不過我擔心呢個保安總監嘅位未必可以留住佢。如果佢要走，你有辦法令到佢留？你玩開估佢嘅咩？少少啦，有啲興趣咁啦。我睇你唔係咁簡單，你係為自己鋪路啫。你知唔知一個有野心嘅男人係好有 charm？我請你做保安總監係為咗你，不過你親口揾我媽咪嚟傾，好似唔係幾好喎。我諗你諗多咗啦。我同 Mrs. Fabio 啱傾先傾幾句嘅啫，冇你諗得咁複雜。Fine, sure。我哋個個都唔好諗得咁複雜啦。其實我媽咪嗰啲 decision，我全部都知道晒㗎。咁梗係啦，你係佢個女嚟㗎嘛，你梗係清楚你媽咪每一個決定㗎。但我同 Mrs. Fabio 傾嘅即係私事，我諗唔使咁操心嘅。我想提醒你，你以後有啲嘢想揾我媽咪，你直接揾我。1000多名預期居留嘅內地人，99年12月3日去到政府總部外面示威，演變成衝突。原因係終審法院接受人大釋法，判政府勝訴，唔合居港權資格嘅人要返回內地。
暴亂持續5個鐘。雖然澳門警方拘捕咗黑幫頭子，但係燒車、槍擊、傷人事件依然發生，就連立法會成員亦一樣遇襲。中央政府高度關注。99年12月20日凌晨，澳門特區政府成立，特區行政長官何厚鏵宣誓就任。香港嘅外貿、旅遊同零售都有增長，恒指近喺12月24日至近晚7點收市，超越97時嘅高峰。雖然係咁，但政府考慮到咗千禧年會加費同加稅，投資需要審慎。Millennium Function 個 security rundown 我睇過晒㗎啦，大致上冇問題。OK， 咁我同 Andy 佢再覆多次 ，make sure 唔會有錯啦。係咧，千禧年 New Year's Eve 你諗住點樣過啊？我會同阿 Rachel 一齊。係嘅，咁重要個 moment， 我就冇你哋咁幸福啦。自己一個孤零零喺澳門間屋度過。之前媽咪答應咗我同佢一齊倒數㗎，不過而家佢又冇時間。哦，其實 Auntie 佢都真係好忙下㗎嗬。佢而家好似忙緊隻3394嘅股票嘅動向喎。聽講佢最近喺市場上面大手沽出3394喎。其實之前同佢傾嘅時候，佢仲話考慮下，點解知咁快就放？我自己覺得有啲奇怪。其實我同媽咪之前係 girl talk 嘅啫，我聽佢提過。不過媽咪私人嘅嘢，我唔可以立亂同人哋講。除非呢個人對我嚟講係好 special 啦。我咁特別嘅人有好多種嘅，朋友都好特別㗎，係咪？咁呢個特別嘅人可以陪我咁一個特別嘅 moment， 同我一齊倒數，我就會同佢講佢所有想聽嘅嘢俾佢知。係咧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問下 Rachel 啊？我戥佢擔心啊！聽講話佢間鋪要收喎，收翻間鋪？聽講話個業主炒股票炒窿咗，所以要收翻間鋪套現喎。阿 Rachel 冇同你講嘅咩 ？Sorry， 你當我冇講過啦咁。金融風暴襲港，10大縮水富豪，死啦！有爹哋個名㗎。喂，睇完啦，嗱臨劈佢啊！連爹哋隻生意都唔多掂啦。阿妹啊，你間鋪頭啲生意仲撐唔撐得住㗎？原本都勉強頂得住㗎，點知個業主無啦啦話周轉唔嚟，話要收翻間鋪賣喎。連爹哋都自身難保啊，幫唔到你。女啊，咁你有冇同阿 Sam 商量過？要佢做酒店嗰份工已經好委屈㗎啦，我唔想再俾壓力佢。你哋放心啦，我一定會諗到辦法㗎。係咪真係得啊？有咩事一定要同媽咪講啊！Hello。咦？你又會嚟到嘅？你又話就快千禧年，酒店有冇啲嘢做㗎？咁忙極啊，都要嚟睇下你，順便提下你。隨即約咗我，知唔知啊？係喎，有咁快又一年咯。做咩事啊？嚇？咁唔開心咁嘅？唔係啊，我攰啫嘛。哇！你睇下，攰到唔使照顧佢啊！啲水咁污糟都唔換。係喎，我真係大頭蝦，估唔到連水橫枝都頂唔住，唔通真係撐唔住？我知道晒啦，個業主要收翻間鋪啊嘛，咁佢收翻咪由得佢收翻咯，我哋最多揾個第二個地方搬啫嘛。總之 Rachel C 咧一樣可以重新開始啊。點解你會知嘅？阿 Rachel 同我講嘅，佢識得個業主。喂，你做咩要瞞住我啊？我見你最近忙，咁咪諗住遲啲先再話俾你知咯。呢間鋪對我嚟講，已經唔單止係一間鋪咁簡單，係你幫我達成夢想、幫我創造奇蹟嘅地方。所以我諗起所有嘢都會冇晒。咩都冇晒啫，仲有我噶嘛，係咪？真係唔知點算啊！我創造得一個奇蹟，就可以創造第二個奇蹟。我答應你喺千禧年之前，一定會有奇蹟出現。喂 ，Tony 啊，喂，今日隻3394咩價位啊？今日又跌多15% 啊！你上次咪話跌穿招股價就幫你入嘅，但而家連班股東都狂沽，
散戶又係咁跟風掉，你唔係咩要做接貨啊？我覺得係啲股東喺度玩緊嘢，暗中執低個市，然之後趁低吸納賺一大筆啊！你真係大好友嚟嘅喎！逆向思維啫，人棄我取。如果唔係，點賺大錢啊？但係所有大行都呢隻股評級負面喎，前景未明。我睇仲有排跌嘅，你諗清楚先啦。大家隻嘢跌得咁低，殘晒㗎啦，嚴重超買。如果再唔入，梗冇機會嘅。除非揾到啲獨家經料啦，唔係勸你都唔好制啦。真係入先就 call 我啦。好啦。呢個特別嘅人可以陪我咁一個特別嘅 moment， 同我一齊倒數，我就會同佢講佢所有想聽嘅嘢俾佢知。喂，阿 Sam， 食咗晏未啊？食啦，你呢？我買咗三文治食啦。哦 ，Rachel 啊，今晚咪約咗你一齊倒數千禧年嘅。哦，我知啦，你梗係想俾驚喜我咧。你係咪想我早啲出嚟啊？啊，唔係啊 ，sorry 啊，因為酒店咧都好多嘢做，我想留耐少少啊。但係我一定趕得切翻嚟一齊倒數千禧年嘅。嚇，唔緊要啦，咁做嘢緊要啲嘅。好啦，咁我今晚上你嗰度煮啲好嘢食俾你，慰勞下你啦。好啊。OK，拜拜 ，I love you。你嚟咗，你唔使陪阿 Rachel 啊？我以為你見到我就已經知道答案。請坐啊！我好開心你今晚可以陪到我，我一定會早啲放你走嘅。其實我係好唔想做第三者，亦都唔想搶人哋嘅男朋友。我唔想 Rachel 唔開心，更加唔想影響佢對你嘅印象。今晚咁特別嘅日子，如果你媽咪喺度一齊慶祝咧，我諗會更加熱鬧嘅。係啊，媽咪去咗美國開會，不過一陣間會打電話俾我。你有興趣嘅話，你可以同佢傾偈啊。好。All right, cheers！ 為我哋今晚飲杯。好想跳舞，你想唔想陪我啊 ？OK， 好啊。好啊。你覺得我今晚靚唔靚啊？好靚，呢條裙仲好襯你添。真㗎？你咁有魅力，我諗每個男人見到你都會心動嘅。其實我最 care 係你嘅諗法。有冇試過飲醉咗去游水啊？我嘅 first kiss 就係泳池發生嘅。小心啊！喂！
通嘅？係咪有咩事啊？真係唔好意思，頭先搞到你成身都濕晒。我哋頭先嘅事係我哋之間嘅秘密，我一定唔會同任何人講㗎。我真係好開心，你可以今晚同我一齊。你橫掂都遲晒到，不如你同我一齊倒數啊！媽咪，你咁早打嚟嘅 ？Happy New Year！ Bye！ 媽咪啱啱同美國個 banker 開完會，佢決定調啲資金翻嚟香港。佢會帶手買入隻3394。我諗呢個資料對你嚟講係好重要啦。其實你一早已經知道㗎啦，係咪？早啲定遲啲知道有咩分別咧？最緊要你可以同我一齊倒數啫。希望喺千禧年，所有唔開心嘅事都可以過去。我同阿 Sam 永永遠遠開開心心咁樣喺埋一齊。Cheers! Happy New Year! Happy New Year!